哇，真係好精彩啊！請大家繼續俾掌聲，明愛樂進學校鼓隊演出。多謝明愛樂進學校，各位新年快樂啊！我係岑幸富 ，Roy 係今日嘅司儀，我祝大家身體健康。歡迎嚟到由香港共融藝術音樂協會舉辦嘅愛與共融演唱會。各位新年快樂啊！我係黃藹文 Becky， 我都祝大家萬事勝意。我係香港共融藝術音樂協會樂也融融樂隊嘅樂手，係負責彈鋼片琴嘅，同埋亦都係今日嘅司儀啊！喺開始之前，我想提提大家，今日嘅演唱會，我哋歡迎各位盡情咁拍攝同埋錄影，作為個人留念。但係呢，就唔能夠作為商業用途。本協會呢將保留最後決定有關任何攝影版權嘅播放權利，敬請原諒。阿 Roy 啊，頭先明愛樂進學校鼓隊演出嘅鼓樂慶新春，實在係非常之精彩啊！令我感受到鼓樂傳遞嘅祝福。今日我哋好開心邀請到香港特別行政區行政長官李家超先生，以及西九文化區副主席陳智思先生，同埋得到香港8間嚟自唔同嘅學校同埋團體嘅參與。今次應該係香港第一次有咁大型為特殊學校以及多元共融學校學生舉行嘅演唱會啊！係啊 ，Becky， 今日參與嘅團體包括排名不分先後。香海正覺園社佛教普光學校普光樂隊，好，可以俾掌聲。係啊，道教佛社楊日林紀念學校，新光盲人院記學校，香港教育大學特教青年學院，明愛樂進學校，明愛樂義學校，協康才藝學校，協康會上海總會康苗幼稚園。保良局南華燦精文小學。阿 Roy 啊，講多樣驚喜俾你知啊！好啊，係咩驚喜啊？今日係香港故宮嘅館長吳志華博士，都係我哋嘅座上客喎。哇，係我哋嘅榮幸啊 ！Becky， 你都知啊，開心嘅時刻過得特別快。如果我哋今日咁精彩同埋有意義嘅活動 overrun 咗，希望呢吳博士唔好收我哋 overrun 嘅錢，當支持下我哋嘅活動。咁梗係好啦！喺呢個時候，不如我哋有請香港共融藝術音樂協會藝術總監兼始創人蔡兆睿 Shirley 帶領香港共融藝術音樂協會樂也融融樂隊出場。好啊，我哋俾熱烈嘅掌聲。首先呢，我哋請香港共融藝術音樂協會藝術總監兼始創人蔡兆睿 Shirley 為我哋致歡迎詞，有請 Shirley。各位嘉賓、各位學校、同學、老師、家長，我係 Shirley， 我代表香港共融藝術音樂協會，今日非常多謝你哋，你都要同我哋打氣。咁今日係一個非常有重要意義嘅日子，咁我用4個字去形容：夢想成真。夢想成真，因為我覺得喺人生當中，我哋有好多不同嘅回憶，咁我好希望今日可以藉住呢個香港故宮嘅平台，帶俾各位一生人當中難忘嘅回憶。喺同學嘅人生當中，我希望佢哋60歲、70歲、80歲，當佢回想到今日，佢會記得喺香港故宮曾經有一個非常之快樂嘅表演，同埋可以帶一啲正能量同埋歡樂，唔係淨係今日，而係以後都係一樣。咁好希望各位可以一路支持我哋做共融嘅工作啦。咁同埋係我係希望所有嘅人都記住，就係話其實我哋喺呢個世界咧係冇分話黑色白色啊，或者係唔同嘅即係唔同嘅背景啦。咁最緊要係我哋可以懷着一個善心啦，希望令到呢個世界更好。希望你哋今日可以享受今日嘅演唱會，因為所有嘅表演者都係付出咗好多嘅努力。多謝各位。多謝 Shirley， 請 Shirley 留步。
阿 Roy 你知唔知道香港特別行政區行政長官李家超先生都拍咗條影片支持我哋啊？哇！我都好期待呢特首同我哋打氣嘅片段啊！我哋而家去片睇下好唔好啊？好啊！蔡兆睿總監、各位表演者、各位嘉賓、各位朋友，大家好！我好高興以視頻方式支持由香港共融藝術音樂協會舉辦嘅多元中的和諧愛與共融演唱會。今晚演唱會嘅演出者嚟自多所特殊學校同埋協康會，每一位表演者都經過嚴格篩選。大家喺呢一場演唱會將會欣賞到各位展覽表演者嘅精彩演出，通過用心享受音樂表演，感受愛同共融嘅重要意義。音樂無疆界，今日嘅表演者以至每一位傷健人士，其實都擁有多元才能。佢哋即使好可能要付出更多努力，但係仍然堅毅不屈，全力展現潛能同埋才華。我肯定你哋每一位對藝術嘅無盡熱愛同埋不懈堅持，以及家長、導師所付出嘅愛同埋心血。音樂嘅創造力同我哋關愛別人嘅心思一樣，與生俱來，亦同樣具有無窮嘅感染力。我希望大家喺欣賞今日嘅演出之餘，亦都去感受殘疾人士所面對嘅困難，同埋佢哋克服困難嘅勇氣同埋毅力。我更期待我哋以藝術作為橋樑，喚起更多公眾同埋社會各界人士認識同埋關注有特殊需要學生同埋殘疾朋友嘅能力同埋需要，並且關心一直陪伴同埋支持佢哋嘅照顧者。我相信透過促進關愛共融、彼此關愛、互相尊重嘅社會氛圍，將可鼓勵更多有特殊需要嘅朋友積極參與社會事務。政府支持同埋鼓勵殘疾人士通過藝術活動發展潛能，追求卓越。社會福利署喺2019年推出殘疾人士藝術發展基金，資助非牟利機構舉辦藝術項目，培養殘疾人士對藝術嘅興趣。我哋希望讓殘疾人士盡展所長嘅同時，亦都培育擁有優厚藝術潛質嘅朋友發展個人事業。要做多元共融社會嘅工作，需要社會各界群策群力，喺不同嘅崗位上面發揮自身嘅才華同埋優勢，創造更多造福殘疾人士嘅機會。喺呢度，我感謝香港共融藝術音樂協會一直全力發展共融藝術，以藝術聯繫社會。我有信心，協會將繼續引領更多公眾人士關心多元共融，讓香港呢一個共同家園變得更和諧美好。最後，我祝願今晚嘅演唱會圓滿成功。喺新嘅一年，祝福各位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多謝大家。好好啊！特首同我哋打完氣啊！我哋今日有個平台呢，有個舞台喺度俾我哋各位表演者發光發亮。今日呢，有好多好精彩嘅表演。第一首《將軍令》係由香海正覺園社佛教普光學校嘅鼓隊同我哋樂也融融樂隊一齊演奏。香海正覺園社佛教普光學校嘅鼓隊贏過唔少嘅獎項，我哋一齊俾啲熱烈嘅掌聲歡迎佢哋演出。
啊！大家再次俾啲熱烈嘅掌聲。係頭先呢首歌咧，令到我哋咧真係好熱血沸騰啊！即係睇得出嘅，佢哋平時係付出咗好努力，同埋咧付出咗好多努力先可以做到嘅。我而家嘅拍檔咧 Becky 就出嚟啦，我而家同阿 Becky 傾下偈啊。好啊。Becky 啊！我知道咧，香海正覺園社咧佛教普光學校嘅鼓隊咧贏過唔少嘅獎項㗎喎。佢哋咧喺香港佛教界北區慶祝佛誕吉祥嘉年華嘅表演，香港活力鼓勵24式擂台賽、全港18區音樂比賽第7屆中樂組，其中喺全港18屆音樂比賽第7屆中樂組更榮獲大埔區金獎嘅殊榮。哇！唔怪之得頭先佢哋嘅鼓隊加埋我哋樂也融融樂隊嘅表演，實在係氣勢如虹、熱血奔騰嘅感覺啊！頭先聽將軍令嘅時候，我簡直覺得自己身處喺古代嘅戰場上面啊，帶領緊千軍萬馬一樣啊！哇 ，Becky， 你個樣咧咁柔情似水咧，一啲都唔似打仗嘅將軍喎。頭先嗰首將軍令啊，我知道係 Shirley 特登重新編曲嘅喎。除咗係有千軍萬馬嘅氣勢之外，仲有一啲非常新鮮嘅感覺啊！其實咧，好多中意聽音樂嘅人咧都知道，喺音樂嘅世界，編曲咧其實非常之重要。以下落嚟呢首《中國人》，亦都係由 Sherry 用電競嘅手法，再加上佢自己嘅創新編曲加埋喺入邊。不如咧，我哋就聽下《中國人》呢首承載住中華兒女嘅情懷。等我哋一同奏響呢份屬於我哋文化嘅自信。好啊，我哋俾啲掌聲啊！
哇，真係好好聽啊！我聽到一份咧自信同埋認同感喺入邊啊！我又想同我嘅拍檔Becky 傾下偈先啦。頭先咧 Becky 我聽完呢兩首咧咁有氣勢嘅歌曲之後咧，不如我哋轉下聽翻一啲節奏比較抒情嘅歌曲好嘛？咁梗係好啦 ，Roy。以下落嚟，我哋將會有協康會嘅協康才藝學校長笛樂手同埋香港教育大學特教青年學院鋼琴手子齊同我哋一齊演出嘅喎。除咗子齊同學之外，我知道我哋樂也融融樂隊入邊嘅 Jaden 同埋 Hugo， 亦都係香港教育大學特教青年學院嘅學生，佢哋亦都會一齊演奏㗎。係啊，以下呢兩首歌 Only You 同埋 Ed Sheeran 唱嘅 Shiver 呢兩首歌呢，充滿浪漫同埋心情嘅歌曲，旋律優美，歌詞動人，等我哋一齊感受下呢份獨特嘅魅力啊！
簡直有種咧詩情畫意嘅感覺啊！輕鬆過後咧，不如咧我哋又再轉翻啲節奏，聽翻一啲勁度十足嘅歌曲喎，好唔好啊 Becky？我哋咧以下咧呢三首歌咧，第一首歌咧係萬馬奔騰嘅賽馬，係由三江盲人院記學校嘅二胡樂手楊恩華演出。而第二首歌咧《月出天山》係由我哋音樂總監 Sherry 為國內一部電影《標人》寫嘅歌曲，而歌詞咧係由 Emily 創作嘅。今次大家有耳福啦，因為呢出電影嘅歌曲係第一次作全球首演㗎。標人製作團隊之前嘅哪吒電影，聽講係中國史上頭5名最高票房㗎，收咗50幾億人民幣票房。標人製作團隊東源文化同電影《大聖歸來》、《哪吒一支》、《魔童降世》以及《深海》都係同一個總製片人劉偉，呢3部片加埋都有70幾億票房㗎。係啊 ，Becky， 我聽講咧啱啱咧春節檔期上映嘅《哪吒2》咧票房咧已經累積咗破100億元啦，登上咗中國電影史上票房第1名。哇，咁犀利！咁要留意以下第2首歌《月出天山》先得啦。而第3首歌《巾幗英雄》係 Shelly 喺2023年嘅國際賽事攞咗世界冠軍㗎，代表香港喺70個國家當中贏出，仲係唯一一位亞裔人士能夠喺呢個國際賽事當中贏出獎項㗎。
千骑花月牙，自知归来再把痴情还。黄沙漫漫，马蹄铮铮，千古恨未降。浪烟滚滚，旌旗飘飘，大雪满空荡。不求那峨儿雪柳花几缕，我铁甲饮马战身子。乱世纷纷人心惶惶，月下生过悠悠。如
現啊咧係冠軍啊歌啊！呢首歌咧係喺70個國家裏邊咧贏得冠軍嘅喎，佢有個名嘅喎，叫 Absolute Winner， 係絕對贏家。我哋以下咧落嚟呢兩首歌咧係同龍有關嘅。我而家咧同我拍檔 Becky 傾下偈先。Becky 啊，我知道咧嚟緊呢兩首歌係同龍有關嘅喎，你知唔知係咩主題咧？我知，第一首係恐龍密碼，第二首係 Wings of Fire 火翼啊。呢兩首歌咧都係雖然咧特別為國內咧首部 LBVR 永域電影級別嘅作品《恐龍密碼》創作嘅。係啊，其中《恐龍密碼》嘅背景係由 8K 超高清製作。呢兩首歌亦都係第一次全球首演，製作團隊亦都係哪吒1同哪吒2嘅主力特效團隊，係哪吒系列電影破8億票房收入嘅幕後英雄。佢哋嘅 CEO 聶先生今日亦都有嚟到演唱會現場㗎。好啊，我哋而家俾啲掌聲，一齊細心欣賞呢首歌啊！
Listen, no, as hard as I can. Eating halal, driving a lamb. So that bitch, I'm sorry, yo. Got my coins like Mario. Yeah, they call me Cardi B. I run this shit like cardio. I'm just district in the chain. Slip, right, you know I'm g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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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ang. Drop the top and blow it red. Oh, he's so handsome, what's his name? I need the dollars. So try to beat it up like a yacht. Tell the job to close the curtains. Bad chicks make you nervous. Chambean, chambean, pero no jalan. Tú compras todas las Jolambo, a mí me las regalan. I spend in the club, what you have in the bank. This is the new rule in your bank. El Latino gang, yeah. Está toda cerveza, pero es que en el closet tengo mucha grasa. La mudé la Gucci pa' dentro de casa, yeah. A ti no te conoce ni en plaza. El diablo me llama, pero Jesucristo me abraza. Guerrero como Eddie, que viva la raza. Estamos activos, perico, ping, ping. Billetes de 100 en el maletín. Que retumbe el bajo y Valentín, yeah. Aquí prohibido mal, dile charitín. Que per pico le tengo claritín. Yo llego a la disco y se forma el motín. I'm just district in the chain. Slip, right, you know I'm ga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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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ang. Drop the top and blow it red. Oh, he's so handsome, what's his name? I need the dollars. So try to beat it up like a yacht. Tell the job to close the curtains. Bad chicks make you nervous. Como Celia Cruz tengo el azúcar. Tú que va medio y se fue de pecho como Ginny Luca. Te vamos a tumbar la peluca y arranca pa'l carajo. Que a ti no te va a pasar nada. Make it like that. I'm just district in the chain. Slip, right, you know I'm gang. Drop the top and blow it red. Oh, he's so handsome, what's his name?哇！真係好有動感啊！青春咧果然係無敵啊！以下落嚟咧，我哋將會由到詞佛寫楊日林紀念學校嘅同學為我哋帶嚟繁星。跟住咧喺繁星之後咧，我哋有三江學校嘅 Jessica 唱一首非常好聽嘅《如願》。係啊，Roy。而喺如願之後，將會有我哋樂隊總監 Shirley 為歌手 Sharon 嘅導盲犬 Benny 寫嘅歌，叫做《我的守護天使》啊。請大家細心欣賞。
吹口又吹口，叫佢塞就吹口。你是遥遥的流，是你让我泪碰到。我是海豚堡，坐在你的眼窝。你是明月清风，我是你丈夫的梦。见与不见都已相遇的相拥，我将为你所爱的人间，愿你所愿的笑颜。你的手我蹒跚在前，静待若是明天。如果说你曾越过我的天，我愿活成你的缘。愿不管他人用温爱，只相信每一天。呢個位啱啊，搭呢個位，將佢 double 就後面。
從心扉變知己，純真地無悔地，兩顆心永不棄。成長地回憶下，迷路時令我面對一切，也都因你。沿途相會常趣味，情深亦不知不覺，你的心我的心融合成默契之美，靈魂之間同守望，無顧慮讓我可出走跨過遠處飛。同遊英國感到興奮，使我可探險到幫你見到教堂，繁華都市不再可怕，給我牽引穿過那個曲節奏，人潮中聽到你歡笑，給你清奏，可見生活從未知地風雨浪，將色彩給予我，讓分享所有愛，衷心感激你，沿途相伴常趣味，情深亦不知不覺，你的心我的心融合成默契之美，靈魂之間同守望，無顧慮讓我的色彩跨過這世紀，我會記住每個片段，有了你令我再快，世界看似仍然是美，充滿趣味，你們在大愛有使命，照顧我讓你去天際，再次踏着緣分在這今世一地，到了退役我也愛護你。Thank you。下一個4號歌哇，真係好好聽啊！聽完咗之後呢，我希望我哋呢每一個人都好似呢首歌咁呢，會有一個守護天使。如果有能力，亦都可以做人哋嘅守護天使。講個秘密俾大家聽下。其實今日我嘅拍檔 Becky 係一個非常之有才華嘅音樂人喎。今日呢，佢亦都會連同 Big Box 好手阿 Nick 同埋我哋樂隊一齊演奏《小美人魚》入邊嘅 Under the Sea。喺 Under the Sea 之後呢，我哋會請到香港教育大學特教青年學院嘅幾位同學同我哋跳一首《風的形狀》。而喺《風的形狀》之後呢，我哋樂隊原創歌曲《活得精彩》。而呢首歌呢係由人靚聲甜嘅 Emily 獻唱。而家大家細心欣賞。
薄霧遇上風，大樹代替的擁抱，見面可止痛。盛夏度過冬，默默念掛的總會有日親手抱。哪裏簡單，要轉幾彎，都想知擦長時間。誰怕暴雨摧殘，跟我玩。穿白衣服。在變好，自問做過的數我故事一匹布，我也有個譜，沒自命太高，真愛放入心知道，看似簡單，再轉幾彎，越望離散，就算難，誰叫我是個小麻煩，幸福怎會簡單？記不記得你將證件與機票連着一份渴望放入這背囊，紮根也好，旅居也好，也許你還未知道答案。為了找人生不同形狀，未知的放手去擁抱一趟，換個比回憶廣闊的時光，乘着立風的幻想，離別的故事散落途上，凝望那天高地廣，沿路寫下我，長夜裏看找什麼，才值得你為曙光，為別人向往。盡管沒答案。開心嘅時間真係過得特別快啊！好快又到咗我哋今日嘅。係啊，我哋咧再請大家咧欣賞活得精彩啊！係啊，大家俾啲掌聲啊 ！Evan 你唱嘅啦。每一天都是新的篇章，跌倒再爬起，心中永不放棄，虽有风雨来，也要勇敢面对。
嘅演出啊！依家好快又到咗我哋今日演唱會嘅尾聲喎。係啊，今日咧真係好開心咧，可以見證到由8間唔同機構同埋學校同學嘅演出，真係非常精彩啊！最後呢2首歌呢，亦都係新年歌嚟嘅喎，希望呢帶到一啲歡樂同埋色彩俾各位觀眾。呢2首歌係開心快樂膾炙人口嘅歌，第一首係財神到，第2首係祝福你，將會係由唔同學校嘅代表演出。第1間係明愛樂意學校，第2間係協康會上海總會康苗幼稚園嘅小朋友，而第3間就係保良局林文燦英文小學嘅歌手同埋小朋友。我哋一陣間喺演奏嘅歌曲嘅時候，如果各位中意嘅話，都可以一齊唱歌跳舞，開開心心一齊過年㗎。財神到，
有團體同埋演出者嘅精彩表演，希望音樂嘅美好伴隨大家度過每一個難忘嘅時刻。請大家繼續支持香港共融藝術音樂協會同埋樂也融融樂隊。我哋祝大家新年快樂，心想事成。喺咁開心嘅時刻呢，我哋邀請所有參與團體嘅校長同埋協康會嘅行政總裁 Vito 上台呢影相留念。好啊，我哋邀請所有參與嘅團體嘅校長同埋行政總同埋協康會嘅行政總裁 Vito 上台影相留念，係啊。